咁所以咧，今日咧我哋咧就有個秋天嘅版，嗰個咧就係阿美儀係咪？冇錯。咁啊，冬天嘅版咧就係阿林基。係啦，冇錯。咁我哋首先講春天天啦，咁啊春天咧就係百花開放啦，木好旺嘅，木好旺嘅。咁啊喺過去嗰7年咧，我就過咗好多料俾阿林記咧，係就係講如果一個人嗱，聽眾啊，係如果你係2月4號到5月5號出世嘅人咧，你個八字一定係傾向於木多。係傾向於木多嘅説話咧，就即係你嘅用神咧，一般嚟講有2個用神，每個人原來有2個用神。係唔係一個嘅，哦咁但係呢個算命法咧，係已經2個裏邊一定中一個嘅，另一個咧就要詳細睇個八字，要睇埋個時辰啊，睇埋會唔會即係個別睇啦呢個要係啦，要個別睇嘅。但係呢個一冇乜走雞㗎啦，咁所以咧喺大氣層裏邊講嘅咧，都係希望大家去投入啦，呢個就冇衰啦。好啦，2月4到5月5號出世嘅人咧，身邊旁邊嘅朋友，如果你唔係你，但係你身邊嘅人一定有呢個月㗎。如果呢個月出世嘅人咧，屬於春天出世嘅人咧，林記咧就會提供幾個方法，其實係10個方法唔多，冇錯，係話俾你聽，一世人啊，你只要做呢10樣嘢咧，就係你嘅改運大事。要做足喎嚇。係咁啊，到底呢10樣嘢係乜咧？咁樣咁我哋細數下啦嚇。我其實列咗唔止10樣，不過今日我哋講住10樣嘢先。精選嘅。嗱，美儀都有共鳴嘅，因為嗰個人木多咧，佢自然就好需要金啦。美儀如果一個人要金嘅説話，即係要我咯。係通常嚟講咧就會係中意阿江美儀啲人嘅，因為江美儀係生於秋天啊嘛，係咪啊？所以你要多謝當日投票俾你嗰啲人咧。係啊，多謝多謝。佢哋好多人係生於春天，生於春天嘅。我已經知啦，今時先，你明唔明啊？好啦，咁所以林記唔好講咁多啦。好，2月4號到5月5號出世嘅人聽眾，係你哋上一生人行運，要聽阿林記講俾你聽，係有10樣嘢，咁啊逐樣嘢我再同大家一一舉啦。好啊。嗱，雖然咧我係冬天出世嘅，但係對於春天咧，我都係非常之有共鳴咧，同埋非常之投入嘅，因為我老公就係春天出世㗎啦。有春天代表。特別留意佢咧，究竟點樣可以行運嘅？係啦，師傅頭先都已經係暗示過啦，就係金咧就一定係對於春天出世嘅朋友咧係極有可能係佢哋嘅用神嚟㗎啦，冇乜走雞㗎啦已經。金係啦，咁我想問下師傅，咁如果佢戴個金鏈啊，戴個手鏈係金嘅，係咪會好啲咧？係啦，聰明啲啦，仲要即係話講係咧。戴邊一手喎？原來咧，你就算入去間金鋪度咧，吸下啲金咪行一個 round 咧，都行運嘅。哦，咁犀利啊！即係你當然買就最好啦，但係你唔買咧，你行過個窗櫥度望下，或者你入去打個 round say hello 咧，都係吸咗啲金氣。呢樣嘢我又有共鳴喎，因為我有個朋友咧，佢又係春天出世嘅。咁之前咧，因為疫情關係咧，佢就俾公司咧就裁咗員。咁就之後咧就揾咗半年工都揾唔到。咁然之後咧，我就教佢個方法啦。你春天出世唔該，你吸下金啦。但係佢就話啊，咁但係佢而家經濟上面未必可以負擔到買好多金喎。然後佢真係咧見一份工之前，佢就走咗去附近嘅間金鋪度行咗幾個圈，仲要係學阿師姐嗰個八字步啊。哇！即係啦，即係好似咧咁樣就行翻。喂，你而家講咗之後，所有啲金鋪可能投訴你喎，好多人入去係嘛？咁但係你嗰個同事咧，本身咧生於春天嘅人，記住咧，每一日咧，你就下晝3點鐘，亦即係嗰金嘅時間咧，你先係連續行4個鐘頭運嘅。亦即係話，如果你嘅 appointment 咧，或者你要見工，或者你要見個貴人咧，唔該你約佢係下晝3點後鐘。黃金時間。亦即係所謂嗰個叫做辛酉時。係辛酉時咧，你係比較容易成功嘅。咁當然，如果你之前已經去買定樽雞精嚟飲下，呢個係金啦，或者你戴個金錶啦，另外你摷晒嗰啲金器嚟戴喺個手嗰度啦，咁都係助旺你個金嘅。咁你記住咧，逢親要金嘅人，亦即係咧春天出世嘅人咧，佢哋係傾向於中意或者係旺咧，係2個英文字嘅，一個咧就係個 G 字，一個就係個 H。咁所以香港嘅名牌店咧，你都美儀好熟啦，有一個咧係 G 字頭，一個係 H 字頭。呢2個不得了啊！呢2個咧就係春天出世嘅人咧，如果佢哋行入去買咧，其實係會當令啲。咁當然其他都會得嘅，但係呢2個特別咯，係咪啊？加分。咁啊，林記，如果一個春天出世嘅人，佢要揀住幾多樓、幾多層或者幾多號，通常係邊個 number 你比較旺咧？車牌啊，或者身份證啊，或者手機咧？7字或者8字。係啦，咁因為7號咧就係庚金，8號咧就係辛金。咁呢2個 number 咧，原來就係金嚟嘅。今日知啦，今日真係爆咗好多啦。咁所以春天出世嘅人咧，不但止多啲去西邊嗰邊咧係旅行啦。咁西邊係代表英國啊、德國啊、成個歐洲啦。如果你要設計旅行咧，春天出世嘅人咧就應該去咧係歐洲旅行嘅。咁另外咧最緊要記住咧就係如果你能夠遇到落雪咧係非常好運。咁所以春天出世嘅人咧，每日喺屋企裏邊咧開一鐵雪櫃都行運。因為個雪櫃咧就係代表金㗎。咁啊而春天出世嘅人好多時咧，佢哋莫名其妙，如果唔夠金咧，佢哋個大
廳嗰度咧係會擺一個大雪櫃添，就唔止廚房嘅。咁啊，自己嘅寫字樓如果有個房咧，喺個房裏邊，係啦，要擺呢一個雪櫃。咁啊，雪櫃裏邊咧，而且擺好多金嘅嘢，金嘅嘢就係指雪糕。咁啊，酒櫃咪得咯，全部都係酒咪有咯。酒櫃火嚟㗎女，所以你而家講咗個反面教材，嗰個叫做雪櫃，雪櫃就係金，金就要食雪糕、食雪條，一定要咧就係雪住有啲冰喺裏邊，所以唔好懶啊！你個冰格裏邊要長年都要有冰。咁呢個咧，春天出世嘅人咧，上一頭先我哋講嗰度10幾單嘢咧已經行運啦，而家嗰啲夏季嗰啲已經督住我啦，翻嚟同大家講其他嗰3個季節。